哋而家去咗，我俾個提示大家，呢、個國家咧，佢個名裏邊咧有個 love 字嘅。我哋而家喺 Slovenia，斯洛文尼亞。斯洛文尼亞北邊咧就係奧地利，西邊咧就係意大利，南邊咧就係巴爾幹半島嘅國家，東邊咧就係匈牙利。就係夾住咗喺咁多個國家裏邊中間，呢度嘅嘢食受到呢4個國家嘅影響嘅。好似 fusion 菜咁樣，有啲意大利嘅元素影響，又有啲巴爾幹半島嘅影響。我哋而家咧就去食斯洛文尼亞先。斯洛文尼亞菜咧即係斯文菜啊！咁斯洛文尼亞嘅人咪真係斯文人咯。芝士、洋葱，佢有個 sauce 咧，轉頭 sauce 咯，OK 嘅，幾有趣嘅。係咪好似玉子燒咁咧？佢唔係蛋嚟，佢冇蛋嘅，少少烤咗個 mozzarella，撈咗啲洋葱同埋蒜頭。我哋啲主菜到咗啦，一個咧就係一個 duck ragu 嘅 tagliatelle， 超多餸咯，啊見唔見到？哇，好似好正咁。同埋咧，佢係用鴨咧熬咗好耐嘅一個汁嚟嘅，呢度都有好多鴨絲，即係鴨絲意粉咯，呢度嘅。哇，好食啊！呢度有啲脆脆嘅嘢啦，真係薯仔嚟嘅喎，淋咗嘅薯片。啱啱就食咗啖腸仔，普通嘅腸仔咯。呢個咧就係酸菜 Balkan 啲嘅嘢食咯。我哋喺 Croatia 都係食呢啲嘢㗎，記得。不過好似成個中歐、東歐都係食呢啲嘢。好靚啊！呢度而家好靚啊！呢度就係佢哋嘅 Christmas Market，亦都係佢哋嘅 City Centre，好熱鬧啊！而家係基本上成個市中心咧都係有 Christmas 嘅 decoration。嗱，呢度嘅 Christmas Market 咧係散開咗，唔同嘅位置都有。我哋啱啱經過咗咧係一個開緊 P 嘅一個舞台，後邊有一大堆嘅餐廳啦。跟住我哋啱啱頭先經過呢度就係市中心，跟住咧再遠啲嗰邊咧有一堆乾貨、雜不楞嗰啲咯，雜不楞嘢嗰啲。紅肉嚟呢個，好似普通沙拉麵咁。你想唔想試下？呢度係我去過我覺得最有聖誕氣氛嘅地方咯。但係呢度咧唔係一啲傳統唱晒聖詩嗰種聖誕氣氛，而係咧啲人好 high、好大聲嘅音樂喺度揈下揈下。啲 EDM 嘅音樂咁樣，同埋咧呢度咧係好似成個城市嘅人都出晒嚟飲酒咁樣咯。超多人啊！我哋誤打誤撞嚟咗個 wine bar。有 vibe 啊呢度。呢個係 Riesling，但係飲落去係有啲 barrel，有少少 oak 味，啲奇怪。通常 Riesling 係酸啲、爽啲咁咯。我呢個就係比較傳統啲 Slovenia 同 Croatia 嘅提子啦，佢個味係好似，但係比起我上一次飲嘅提子咧係更加重呢個木桶味，好似加州嘅 Chardonnay。好好天啊 Slovenia 咧係長期大霧嘅咯，但係我哋今日係撞正咗有陽光。個首都 Ljubljana 係一個沼澤地嚟嘅，長期都大霧，因為佢有好多山圍住，佢喺一個山谷谷底度。而家出咗嚟一個城市咧，叫做 Postojna City。斯洛文尼亞咧係一個俾大自然覆蓋住嘅一個國家，佢有超過60%嘅土地咧都係森林，佢有啲似咧中世紀嘅時候啲森林山谷，而且咧佢呢度有成超過13000個洞穴嘅。今日咧就係去一個最出名嘅洞穴，出名到咧係喺拿破崙時期咧已經開始有遊客去參觀。我哋係要搭火車入去㗎，去睇入邊有一個好神奇嘅生物。就係呢隻 baby dragon 啊，即係好細條㗎咋，好似一條蛇咁樣，但係好 cute 啊，好似佢可以10年都唔食嘢㗎咯。你可以跟佢學下嘢。我哋咧應該咧就係會搭架火車入去啦，跟住有個 walking tour 咧喺個 cave 裏邊，跟住再搭翻呢架火車出翻嚟。我諗有成百幾人咧都係搭同一架火車入去。坐完火
坐車咧就要行大概1個鐘去參觀呢度。勁好咯！喺呢度咧鋪咗啲防線嘅物料咧，係完全唔跣咯個地下。呢個洞穴咧已經有300萬年嘅歷史，啲鐘乳石咧係千奇百趣咯，個形狀好似有生命咁樣咧。佢哋每100年咧就會向上生多1 cm， 然之後就會慢慢形成我哋身邊千奇百趣嘅形狀。有啲似雪糕啦，有啲似薑啦，嗰啲形狀咧真係任你想像啊！係任你想像。唔好學我哋咧企到好後，跟住而家我哋前面揾唔到啲人，唔見晒。冇人嘅，唔知我哋係咪走失咗咧？我哋有冇行啱路咧？我見到啲 baby dragon 啊，其實呢度係好暗好暗啦，佢哋係好 sensitive to 光嘅，佢哋隻眼咧係俾佢哋嘅皮膚遮蓋咗嘅。呢度其實有一條㗎啦，同埋我影到相咯，但係片真係難啲啊！呢個係全世界唯一一個喺洞穴裏邊嘅聖誕樹啊，有啲 baby dragon 喺上邊。而呢個就係全世界唯一一個 post office 係喺個洞穴裏邊嘅。你幾張 postcard 啊？揾張 postcard 先。啱啱出咗嚟咧，我就好似嗰隻 White Dragon 咁咯，盲咗啊！講翻咧，門票咧係幾貴，我哋夾份買埋下一個 castle 嘅票咧，都成差唔多1000蚊港紙。但係好值得去啊！真係，你玩咗成2-3個鐘，同埋入邊真係睇到好多其他地方睇唔到嘅嘢。係啊。喺個 cave 嘅隔離咧，就有另一個景點啦。呢個就係 Pyjama Castle。Pyjama 係 cave，因為咧你睇下後邊呢度係一個 cave 嚟嘅，係一個依住洞穴而起嘅一個城堡。根據文獻顯示咧，呢度12世紀已經有一個 castle 啦。咁但係原來個洞穴咧發掘到咧，以前喺青銅時期咧已經有人喺度住㗎啦，可能講緊1萬年前。呢度咧有個 Robin 咧叫 Erasm， 佢偷咗好多嘢就放咗喺呢個 castle， 好多人都想殺佢啦。但係咧呢個城堡咧係易守難攻嘅，佢係有好多唔同嘅秘密通道啦。我後面已經有一條通往黑暗嘅通道。當時打咗幾個月仗啦，佢哋都殺唔到嗰個人。最後咧就係佢有個僕人俾人收買咗，話俾佢聽個廁所喺邊度。佢幾時會去廁所？就係呢一個木屋仔嘅時候，佢去廁所咧，俾人一個炮彈射死咗啦喺入邊。呢個城堡咧就係喺個 cave 隔離㗎啦，所以咧有冬暖夏涼嘅作用。你見到後邊呢啲發晒毛咯，因為好濕啊。其實呢個城堡係。我哋而家咧就踩緊喺 Dragon Bridge 上邊，呢條橋咧已經有4條龍喺上邊，同埋呢個城市你都會揾到好多唔同種類嘅龍，就係因為 Jason 殺咗啲龍。第一次記載呢個地方嘅文獻咧，就係話當時有個希臘英雄 Jason 咧遠征過嚟呢度嘅時候咧，發現咗呢度有個沼澤啦，而且喺沼澤裏邊戰勝咗呢條龍咧，打敗咗呢條龍。以此咧呢個城市就係用龍作為佢哋嘅象徵啦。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係嚟 Central Market 買奶，呢個係我好期待嘅一個環節，就係可以試呢度嘅奶，1個 liter 1歐3，最好咧就自己帶個空樽嚟啦。係好 fat 嘅 milk。3點幾啊？呢個牛乳係3.4，好好飲喎，比較新鮮嘅味道咯，凍凍地。Specialty coffee
coffee 店果然唔同啲。我呢個係 Honduras 嘅豆，洪都拉斯。呢洪都拉斯嘅豆，嗰個好 nutty 咯，好朱古力。度啲人對咖啡同埋酒嘅欣賞程度都比較高，好多 specialty coffee 嘅店啦，同埋好多 wine bar。我見過旅遊雜誌都會介紹呢一間 Ljubljana 好出名嘅小食店。因為其實好多餐廳都唔開咯。星期日嚟嘅時候咧，大家記得呢度好多鋪頭都係唔閂。lunch 就食全腸宴，有兩樣嘢好出名，一樣就係腸仔，一樣就係佢啲湯。巴爾幹本身佢哋自己咧係好中意食肉腸嘅，湯咧就係以前啲農夫礦工為咗咧要好快時候食一啲好高能量嘅嘢，好多豆啊、米啊，撈埋一啲腸仔啊。好淡味嘅羅宋湯咁樣，好多菜，西芹、紅蘿蔔、薏米咯，幾好食啊個腸。配呢個 mustard 同埋酸菜嘅都係。好食過食啡粉嗰啲絲華力腸咯，個皮係脆㗎。Ljubljana 裏邊最高嘅地方就係呢一個 Ljubljana Castle。魯比安納城堡好似係唔同時期咧都有唔同嘅用途嘅。而家咧佢係一個會議啊、exhibition 啊嘅地方咯。見到我哋後邊都有個 Christmas market 嘅。我哋建議買纜車嘅來回車程可以上嚟呢度睇下呢個景啦，同埋 souvenir shop 啊、wine shop。咁但係咧個 museum 其實就係可以入到去個城堡入邊。我哋已經睇過好多城堡啦，聽講入邊啲城堡嘅嘢都係差唔多啦，同其他嘅城堡嘅 museum。Slovenia 真係好多 wine bar。呢個 wine bar 咧係個 producer 佢哋自己開嘅，其中一個 wine flight 咧就係試晒呢個 producer 整嘅 wine。有啲木桶味咯，聞落去有啲似飲 whisky， 唔知點解冇酒精嘅 whisky 啊，好似。我呢個 Pinot Grigio 咧冇平時咁酸咯。我哋呢個翻房食，跟住呢個喺度食 pistachio 嘅 McFlurry 啊！你唔好見到佢咧，好似鴨屎綠色咧咁核突啦，好好食啊呢個！好多開心果味。佢裏邊好多開心果啊，其實好健康啊，其實。其中一個由 Ljubljana 去 Bled 嘅方法咧，就係喺呢一個去巴士站嗰度咧買巴士飛去，一個人咧都係6歐5啫，好抵啊！搭 Uber 去要成80歐咯。咁我哋就會搭1個鐘頭巴士去到 Bled 啦。1 hour later。我哋嚟到 Lake Bled 嘅酒店啦。哇！你睇下，哇！我哋咧 book 咗間 spa hotel 啦，上面5樓咧全層都係做 spa 同 massage。我哋亦都 book 咗 lake view 啦，所以我哋有個 balcony 同埋，你睇下個景。而家咧就圍住呢個 Lake Bled 圍住佢咁樣行，好靚沿路嗰個景。隔離就已經係個湖嚟㗎啦。沿住個湖咧都有好多影相位，同埋都係望下個景，景真係好 magical 咯，我覺得係好似一個童話世界咁樣入咗。大概咧會需要3個鐘咧就可以行晒成個湖噶啦。不過如果大家夏天嚟就可能更加好行，我哋就有啲凍咯而家。
喺 Lake Black 咧一定要食一個佢哋好出名嘅蛋糕，叫做 Black Cream Cake。呢一間咧好似係比較出名嘅，佢喺 Hotel Park 隔離嘅一間 cafe。原本咧係來自 Austria 規定嚟嘅，一定要係7cm 乘7cm，係一層 cream，跟住有層 cake，跟住再加上面有層脆脆，咁有3層嘅口感。中間呢一層咧好似蛋撻個蛋漿咁。幾好食喎！係啊，唔係話好甜。呢個係雞蛋蛋糕嗰啲味。嗯。呢個酒店仲有得做 spa 添，Let's go！今日終於落雪啦！寄呢張好靚嘅 postcard，呢個我覺得好靚，同埋佢係硬卡嚟。一路咧沿住呢條湖邊嘅路咧，就可以半個鐘到就已經去到個碼頭噶啦，可以試下撐船啦。但係今日咧又落雨定係落雪咁樣，所以我真係唔知道佢開唔開啊。我哋仲撐唔撐船啊？咁大雨。撐。好啦，咁我哋撐咯。哇！我哋要去嗰邊右邊啊，嗰個 island 喺右邊啊。容唔容易撐啊？其實都幾容易撐嘅。我哋差唔多去到嗰個島咯，其實。係喎。租呢個咧係可以上埋個島噶咯，但係要自己泊船。好舒服啊！呢度我哋喺個湖中心，仲可以望埋個島添。好靚啊！呢度。落雨係真係有啲棘嘅，但係咧嗰啲已經變咗雪山啦，你睇下。白色嘅啲森林，我哋行前啲睇下個 church 啦，不如呢個島咧，淨係得一個建築物嘅啫，就係佢呢個 chapel 啦。俾錢入場，我哋就應該唔會入去啦。好似係大概10零歐咁樣。得幾分鐘就唔好入去啦。如果喺呢個 cathedral 嗰度結婚嘅話咧，新郎就要孭住個新娘行99級樓梯上到去敲鐘。我哋行啦，不如。原來咧呢度係唔止個 cathedral 咯，仲有一間 shop 啦，同埋有個 cafe 嘅，有呢啲咁嘅碗啊、飾物啊咁樣咯。我喺 cafe 睇下先。呢度有得賣佢哋咧傳統嘅 pastry 叫 patika 啦，好多唔同種類嘅味 ，chocolate with pistachio、dried pears， 有 poppy seed、咩 dried fig 啊嗰啲都有咯。我哋決定都係坐低，因為呢度真係好靚啦。我哋想欣賞下呢一個島先。嚟食嘢啦！完全冇甜味嘅，佢朱古力係苦喎，但係唔係差嘅，我覺得幾好食。佢個 pistachio 係都濃味嘅。我突然之間咧見到啲意大利人嚟呢度，可以同到呢度當地人講意大利文，佢哋都會聽得明。跟住我就喺度諗，唉，講廣東話有啲蝕底嘅，因為咧去到其他地方好少會可以講到用母語去同一個外國人對到話咧，係好神奇嘅呢件事。呢度嘅天氣咧真係變幻莫測。我哋前嗰幾日都係好大霧嘅，今朝都係好大霧嘅。去到啱啱落完雪之後咧，哇！而家清晒，我哋見到一啲我哋之前見唔到嘅山，仲要全部都變晒做雪山咯。好靚，好靚，好靚。耶！做嘢運動。其實咧喺 Lake Black 入邊咧係冇乜嘢做嘅，好早入黑啦。如果係冬天嚟嘅時候，而家5點半咧已經黑到係伸手不見五指。我哋咧上咗去喺 Lake Black 隔離一個 castle 度，呢個城堡咧就係喺一個山嘅懸崖上面嘅，喺個酒店望上去好似好遠咁啦，30分鐘到嘅啫就會到啦。不過我哋好蠢，我哋唔知道呢度係5點半 last entry。不過我哋可以聽日再翻嚟嘅。Black 呢度有好多唔同嘅氣候啦，咁如果想睇藍天白雲呢，夏天嗰陣時嚟，冬天嚟呢有咩睇呢？好煙霧彌漫啦，好多霧啦，包圍住一個島，或者落雪咯。而家已經睇到啦，出邊呢個湖上面呢已經係鋪滿住好多霧，我覺得可以更加大霧啊，可以再大霧啲嘅。係啊，好興奮啊！呢個就係 Lake Black 啦，我哋而家咧就係上到嚟 Castle 隔離，我覺得係超級靚，因為呢度亦都係 Lake Black 裏邊最高嘅地方，我哋可以咧睇得晒成個湖。呢
咗30分鐘上山咧，而嗰個 ticket office 咧係喺正行到最高嗰個位，冇理由唔買飛入場睇咯，真係。入邊咧又有個 cafe 啦，有啲 exhibition 睇下啦，幾得意呢度。呢度嘅感覺咧，如果你配翻一個中世紀音樂入去咧，哇！等我帶大家用一個中世紀嘅音樂去參觀下呢度先。哇！呢度真係好正，試咗咧人生我覺得最好飲嘅 Slovenian 嘅酒。Slovenia 嗰啲酒咧，我哋本身都係覺得一般啦，麻麻地啦，因為好 rough 啦，又好淡味咁樣啦。我哋喺呢一度咧飲咗最好飲嘅 Slovenia 酒，佢嗰個 vineyard 原來係離呢度係3 km 嘅啫，太近啲意大利嘅 border。我哋試咗6種唔同嘅酒，6支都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出色。有一個提子叫 Pocalsa， 嗰個咧好特別。幫我哋斟酒嗰個咧係一個好 experience 嘅整酒嘅人，可以整咗60年酒啦，喺佢個 family 嘅 business 度介紹俾我哋聽每一支酒，好多歷史，好值得嚟。我覺得呢個 wine cellar。我哋有一個 plan 咧，就係諗住上佢哋個網睇有咩可以 ship 翻屋企，好好飲啊！真係。個 trip 咁就完咗啦。呢個地方10分滿分，我會俾8分。差唔多啦，係爭咁啲嘢食同埋酒咯，始終都唔係最 fine。佢哋呢度啲嘢食咧冇乜特色咯，因為佢哋其實都係抄翻晒其他國家周圍嘅所有嘢食。呢度嘅本地人係好中意自己國家嘅文化，佢哋好 nice 啦，好好人啦。我哋成日同佢哋傾偈咧，佢哋都係超級好客嘅。但係佢哋就缺乏咗嗰種多元性咯，我覺得。正正因為呢一個身份認同咧，呢度係保留住好多呢個國家本身有嘅文化同埋特色。3日2夜其實都夠㗎啦，我覺得。市中心可以玩1至2日，但係 Lake Bled 一定要去咯。好啦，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咧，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話俾你聽，你想睇啲咩片，或者你覺得我哋應該要去邊一個地方？我哋都想要啲旅行嘅 recommendations。拜拜。